我祝大家好运啦！嗱，记得呢个 subscribe 我、订阅我、like 我、share 我，咪揿埋个叮叮 ，good luck。各位馬迷，各位 Peterson 的支持者，記得呢就是點讚我，這個是 Peterson 的賽馬 YouTube Channel 啦，還有呢就是按埋個叮叮，加埋呢就是訂閱喎啊 subscribe 喎，咁啊我會今屆啊專注呢是在馬方面轉完啲好料俾大家，咁啊好料梗要講返啊回顧啦，星期日9月5日的賽馬咧，十場咧，其實咧就喺賽馬騎師啊，同埋馬師方面咧，其實都係可以講話正路嘅。賽馬馬匹只係一匹退出，就是、勝利波幅。咁啊，賽前咧依、這個巡行嘅時候咧，喺 parade 嘅時候咧就煩躁不安。咁啊，踢翻咗啲難添。咁啊，兼夾咧就係、是、要呢個咧係集前退出啦嚇，好、正路啦。咁但係其實咧喺上一屆係季尾有表現嘅馬啦，嗱、好似呢個係會長之星啦、馬神好運啦、肥仔叻叻啦、雪山神驅啦，但係咪好似唔係雪山神驅，雪山飛狐啊雪山飛狐啦。仲有就係好玩福星，加埋咧翡翠綠咧，冚棒咧都係咧有個依個上季尾咧有個依個好嘅成績嘅。咁啊上季尾有個好成績嘅馬咧，星期三晚都會有噶。咁我稍後咧會介紹咧係三場嘅靚嘅好馬，兼夾咧就係、第二口依個馬 T 俾大家。咁啊，星期日咧喺騎師方面咧，就大部分咧大老官嚇、三哥就升上嚟做一哥，田泰安贏三場，咁啊潘頓啊兩場，而咧我哋呢個華人嘅 number one two 騎師啊，即係第排第二，有陣時係第一嘅梁家俊啦，都係贏兩場咧，係好分嘅十倍左右嘅馬。咁而莫雷拉咧就～有啊，尾場咧係贏阿高仔嗰匹啦，啊，咁啊兼夾咧就係、是、有兩個 pace 都係正路嘅，咁而咧周俊樂又有馬贏啦，嚇、啊，即係換言之咧，騎慣騎熟，無論啊係大熱嘅騎師或者有錢分嘅騎師，喺呢個星期日咧都係正路嘅，咁就係一個馬雅出一場。就得一個冠軍係令人驚喜啲，咁但係咧，即係莫雷拉都有講咧，即係佢嘅兩個同鄉咧，佢其實係擔心波仔波件事多過馬雅，佢話馬雅都有轉員咧，係打交道啦，係因為英文都好啲啊，係攞到一啲馬主嘅馬或者練馬師嘅馬騎，但係咧波件事啊，同埋啊法國嘅彭國連咧，佢話咧。就真係見到佢哋咧，佢都幾即係驚佢哋咧，係今年啊成績唔夠好嘅。咁啊，至於係練馬師咧，即係無可否認噶啦。都我喺賽前，無論喺報章或者喺個 YouTube channel 都講過咧，一定要留意咧係希斯，佢依個站穩陣腳咧好犀利嘅嚇。咁啊，至於告東尼咧，因為佢65歲咯噃，就嚟。咁佢都希望可以有多係5年嘅香港馬會嘅光輝日子，再坐多5年兼夾可以名成利就噶嘛。咁所以今年咧，我覺得咧，希斯啦，這個告東尼啦，呢兩個倉咧係一定唔可以睇少。唯一個喺季初未必有成績而我哋唔擔心嘅咧，就係蔡若翰嘅啫。咁主要我都講過啦。方家柏去年贏了，今年我相信是即係機會是幾渺茫下的、又不要話佢兩個可以蟬聯的機會啦，渺茫同冇啊，太過係依、這個衰多口的係咪啊？我又不是一個口臭的人。咁啊，至於偉達啊、沈集成啊，
呢啲加埋好似啲下游啲嘅鄭俊偉地啊、何良地嗰啲都要力爭上游噶。咁啊，至於葉佐航，佢根本咧亦都係試過攞過冠軍騎師。咁佢而家有災有災啊，佢手上有好多好馬，佢要贏，即係好似琴日第一場嘅即刻咧，就係、是、我哋馬季一開羅即勝啦，咁啊有成十倍、十一倍，何樂而不為啊？好啦，咁啊講翻係今晚嘅賽事咧，我將會咧係介紹係三場啦，係五、六、七三場。咁啊，第五場咧就係第二口馬 T 嘅頭關啦。咁我你可以咧係玩第二口馬 T 嘅，咁我就喺兩場都盡量都介紹四至五匹俾大家啦嚇。好啦，首先第五場就跑一千啊。咁啊，你知我姓咧，一匹馬咧就係姚本輝啊。佢咧即係跑呢個路程咧就係首本路程出擊嘅。咁匹馬咧亦都係四歲馬養壯。是沒有輕磅過，即是經過暑假一段時間沒有輕過。咁啊，至於要莫雷拉啲走去騎準爵士啊，話呢匹馬舊年出喺化育谷出場最多次數嘅馬咧，雖然俾阿雷神騎咧，又揦到個係又抽到個二檔十一檔咧，我就唔介紹啦。咁第二匹馬我介紹咧係就勇闖派對啦，勇闖派對咧，呂健威。有鬥志，而咧係何澤瑤今年未開始贏，佢梗係想快啲開咗齋先啦。永遠啦，喺每一個馬季或者每一場足球嘅比賽，或者每一個球季啊，或者馬季咧，第一個勝利必然咧係人人都想快啲做到嘅，等打底，等有信心啊嘛。咁就係勇闖派對咧，雖然個檔唔係咁好，但係我成日都喺快谷跑步啦，或者帶。啲中學生操足球咧，啲草地真係好靚嘅。咁啊，今次喺呢、這個季初咧，make sure 啦，唔好求其，唔好斷估啊，係跑個 B 蘭斯灣喎嚇。咁、就勇闖派對攞個八檔，但係何澤瑤識得克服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匹咧就係、是、AC， 咦，又俾好馬俾阿潘頓騎啦。咁啊，潘頓咧就呢匹咧係。有跟兩個馬成1240磅咧，我相信啊潘頓咧係一定搏殺嘅，因為咧佢操咗呢匹馬試習試1050泥地咧試過兩次，一次兩次都有好成績㗎嚇，一次跑第二，一次跑第一嘅，咁啊所以即係呢匹馬無可限量，我覺得佢前途。就算無可限係唔係無可限量咧，都係前途似咁嘅。OK， 攞咗個六檔 EC 俾啦，呢、這個係阿潘頓哥濕濕碎啦。咁另外一匹咧就係、是、要介紹嘅咧，就係、是、八號啦，不可擋啦。咁啊，即係1348啦，八號不可擋咧。其實呢匹馬咧，你若然係好分嘅話咧，你買。細邊大飛都得噶，就係俾翻周俊樂騎12檔，咁喺出邊呢個係 cut 埋嚟咧。我相信呢匹馬係即係上一季咧就俾阿士恩騎重啲嚇、重咗起碼5磅至10至7磅啦。咁就跑到第四啫。今次我相信咧，阿偉達租好咧，俾翻佢而家對自己嘅徒弟周俊樂有信心嘅。咁所以咧頭關咧就係、是。1348，好啦，咁啊第二口馬 T 第二關咧就係、是、第六場啦。咁啊一場咧只係出馬10匹啫。咁啊睇嚟咧一場咧就未必咧係會咧係太多馬咧係冷門入立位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好刻意求冷喎嚇。咁啊有4匹啦，我會介紹嘅。第一匹就係、是、咧。呢、这個歡欣福星，咁啊，呂健威俾阿周俊樂去騎呢匹馬咧，呢匹馬咧就係、是、佢跑1600咧喺化育谷咧，最近第即係前隔前一次咧係跑第一嘅，俾阿巴道騎，
咁啊，今次俾阿周俊樂騎落咗班嘅下一匹馬，咁就係一號。咁第二匹咧，我就中意嘅莫雷拉啦。佢咧攞一千，攞到一檔跑一短途一千或者千二咧，尤其是一千咧，佢嗰個發力點咧係恰到好處嘅。在對面大石鼓就發力㗎啦啊！咁所以咧，幸福人民咧，佢上一季尾咧跑到第三咧，我相信咧佢今次咧減程俾阿莫雷拉騎，就唔俾阿班頭禮騎咧，係呢個沈澤成想贏㗎啦啊！呢個四號馬，咁啊另外一匹咧就係六號嘅冠寶區啦，冠寶區咧就係大熟大勇。阿苗偉德嘅馬就係喺依個路程咧，舊年係四折嘅嚇，咁啊變咗咧係佢跑依個路程咧好熟，兼夾一匹馬咧就越養咧就越壯，而家依個今年啊，即係依個九月啦嚇，而家仲重咗21磅喎，咁即係有成1070磅多喎，咁樣樣咧，舊年贏都係1050啫嘛嚇，咁即係所以咧，呢匹啊公平團體嘅馬匹咧，我相信聽即係我相信星期三晚咧都係呢個前列翻嚟嘅。咁啊，另外一匹咧就係十號噶啦，呢一匹咧就係阿巴杜騎鄭俊偉嘅。你睇下，如果係即係十倍以下嘅咧，咁啊仲更加咧係直博添啦！啊，你話太過冷，你估啲人唔識揀嘅咩？得十匹馬，呢匹馬點會20倍走去贏啊？嚇，20倍即係匹馬唔夠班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呢匹亦都係愛爾蘭嘅5歲馬嚟嘅，咁所以咧今日咧。一場咧我就介紹1460，咁啊大部分馬咧都係北半球嘅，除咗就係冠寶區佢贏開呢個路程係咁熟嘅，點可以放棄佢啊？咁所以咧呢個次關馬 T 咧第二口咧亦都介紹埋俾大家啦，祝大家好玩！好啦，咁啊另外一場咧就係、是第七場，咁5、6、7場啊嘛，我應承過介紹大家，我做足功課介紹依三場咯，亦都係會介紹三匹比較咧，就係、是、我覺得穩陣，同埋另外兩匹腳咧就任君選擇咯喎。咁啊，第七場咧係跑又係1000，因為第一次嘅夜馬，咁啊啲馬係唔好要佢走咁長啦，咁我跑1000啦，跑1000。嗰、那個一檔係我相信好重要嘅，咁啊就係、是、閃電精靈嘅一號啦，咁啊告東尼嘅馬，喂佢即係用人咧恰到好處噶，星期日嘅9月5號你就知啦，佢能夠咧係連省呢、這個係3元咧，就係、是、2場俾連泰安，1場俾雷神去贏嘅，真係嘅。今年告東尼嗰個鬥志唔需要係擔憂 ，OK？ 咁就佢俾周俊樂騎，佢都識知道周俊樂係可以騎到嗰啲馬噶啦。阿告東尼最叻係揀騎師。咁啊，第二匹咧就係3號嘅多多寶騎啦。咁多多寶騎咧就苗偉德咧，再次啊呢、這個咧就係、是、有用。莫雷拉又唔俾班達禮騎咯，咁啊攞咗個好檔3檔，咁同埋匹馬咧就係、是、食得呢、這個係跑得操得重咗11磅，好事嚟噶。咁然之後咧第5號馬咧梁家俊咧，佢一匹馬雖然係輕咗2磅，咁但係只馬咁重1240.7磅嚟嘅。點會話係減2磅即係濕濕碎啦，係咪咁？所以咧鬥志好，梁家俊有得分嘅，好好彩彩佢啊！上一屆喺725場喺花園谷
咪贏過咯。嗰場係臨場落飛去到9.4倍嘅，多多好彩啊！咁啊，尤其是啊，如果阿 Chris 依個係蘇慧賢啊 ，Chris So 有手影啊，更加唔好忘記拖埋依匹啊嚇！好啦，135呢三匹咧就正路嘅，咁至於咧就係9號同埋10號咧，你拖唔帶佢兩隻，定你是但揾一隻咧，就嗱我解釋俾大家聽啊，依個10號馬啊。就是其中一匹啦，就係阿朱海漢算係渣啲嘅，係失望嘅馬之一匹嚟嘅。咁但係佢攞到個一檔，咁啊俾阿波件事騎喎嚇。咁啊依匹馬咧就係腳嚟嘅啫嚇。咁啊另外一匹咧就電信超班啦，就係阿田大安騎依匹馬咧。最近咧佢又喺舊年嘅季尾咧。分別跑過第一、第四，另外一次咧俾阿蔡明照騎咧都係跑第四嘅，即係前四翻嚟嘅嚇。依匹咧就係9號嘅電信超班，咁所以咧就係135就係我覺得穩陣嘅冷腳或者熱腳或者你中意嘅腳就係9號同埋10號。咁祝大家好運啦！嗱，記得依個 subscribe 我、訂閱我、like 我、share 我，咪撳埋個叮叮 ，good luck！星期日再會。